係啊。會唔會彈咗出去㗎？唔會㗎。嚇？哇，係我暈咗，你識唔識整嗰個啫？即係將嗰啲影片唔識記啊！特效咯，特效啊有。咁有冇先得㗎？有啊，我而家唔係將個人踢出去，跟住飛佢出去喎。嚇咁唔識喎。要用電腦和編程之後，識啊？要用字幕先至可以㗎。如果要字幕，如果要字幕嘅話，紙埋住嗰個地方個顏色之後，然後黐埋落之後就飛咗。得唔得啊？我唔知點整嘅就係。咁不如你試下。啊，你屋企咪有電腦咩？試下。你揾日星期六日試下。裝好多嘢，裝。可以係啊，要裝好多。你識整啊裝？你試完教我啊，我想學。嚇你都想影啊？你拍呢唔係因為啲嚟呢個做咩啊？呢個片嗰個設嗰個構思拍嚟咧好得意。拍咯。阿詠雅同你識講唔識做，就係想整出嚟，應該會好搞笑。識講唔識做。